係咪想試下內邊？我哋而家嚟到另一間酒店啦，喺呢度係4條係咪？呢個叫大公，4條大公。4條大公。呢條橫嘅呢條路就叫4條，呢個位置叫大公。我哋琴日係住喺岩村嗰度咯，跟住今日就嚟。紫園啊，我哋琴日住嗰位叫。我哋今朝食咗一個好豐盛嘅早餐。點解冇錄到嘅？因為我唔記得帶 SD 卡。哦。我哋今日應該會去好多神社。諗住先過咗去清水寺睇咗先咯。熱啊！太多衫啦。哦，唔使着黑色啲件嘅嘢。個猛整啊！晏啲就會凍噶啦。而家好熱啊嘛。好過凍親。哦。哦。我哋嚟到清水寺啦。哎呦哎呀哎呀！哎呦哎呀！點啊？開唔開心啊？睇完呢個清水寺，開心，搭咗9個字車，都覺得 OK 嘅。喺個巴士度一條直路韌咗，差唔多9個字。真係嘅，但係係值得嘅，我覺得。真係好靚啊！由個屋頂去到佢用嘅漆，去到佢用嗰啲木咧，全部都好靚，好精緻啊！佢最下面係嗰個清水舞台咧，係真係好誇張。佢嗰個冇用釘咁樣去起咧，真係好靚咯。同埋我諗佢呢個地方好神奇嘅係，身邊好多都唔係遊客，好多真係日本人咯。係啊，我諗對於佢哋嚟講，呢個地方嘅意義都真係好大咯。其實，之後去嗰個奧之院咁樣望清水舞台，就諗起安娜啊佢哋。我哋揾咗人幫我哋影相嘅。係啊，但係我想。而家坐低咗喺一個食關東煮同埋飲抹茶嘅地方。好好睇啊！咦！哦！我哋而家咧就嚟到呢一個 Bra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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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嘅附近啦。Bra 係咩啊？哦！咁其實我係唔知道呢度邊，唔知道到邊度嚟嘅。咁我哋頭先就去完求呢個寵物健康嘅神社啦。咁跟住我哋而家咧係會去一個叫做新豐館嘅地方。咁其實我係唔知道呢度邊。咁新豐館有啲咩睇㗎？就係一間賣衫啊，即係類似。又係賣衫啊？係啊，其實原本想喺嗰度逛下㗎咋。咁同埋其實我哋幫個手起先未咁快有得食啊嘛，咁咪附近行下先咯。啲神社其實差唔多有閂晒門咁樣，就係咯，都冇第啲選擇㗎啦。
度做緊咩啊？啱啱食飽，而家要去攞條奶炸雞。啊嚇！哦，你食咗啲咩啊？一壽喜燒。仲唔飽咩？食完壽喜燒，其實飽㗎，但係好想食螺絲仔。我真係食唔落啦。攞下。係啊，咁就你食晒啦啲嘢。好啦。睇車啊！冇車。睇你啦。哦。中路。哪里過來？哪里過來？哦，哪里過來？點啊？你而家面對住咩困難啊？屙唔到屎啊！哦，幾多日冇屙屎啊3日冇屙啦。？3日？咁點算啊？食屎咁咪？哦，誒，我哋睇下咧，間藥妝鋪有冇啲相關嘅藥啊？好嘛？特別你攞咗咩？慈家灣 smoothie、香蕉 smoothie 加益力多。點解你要飲益力多啊？